到白髮齊眉，三梳梳到兒孫滿地。OK， 係啦，大個仔啦，邊拍啊？要拍嚟食啊？戴上個頭度。係自己會戴㗎。冇一拍俾我。唔係啊，袋啊，袋住佢啦。有冇頂劍啊？俾兩仔。有冇頂劍啊？試過剪晒佢。有冇頂劍啊？得啦。頂書機啦，頂書機啦。你哋呃錢就得嘅。有利是事我買啦。頭髮咁短，點綁啊？唔得嘅，你咁樣點出街啊佢？出街啊！出街呢一陣啫嘛。係啊，一陣間咁樣做就得㗎啦。遮住佢啦，咪等個利是封嚟嘅。阿幫佢攞啲膠紙貼住佢啦，貼咗喎。袋住佢啦，袋住佢啦。袋住佢啊！係俾你袋啦，得㗎啦。係袋啦，袋埋攞去袋。攝住得唔得？得啦，袋啦嗱，得啦，嚟幫你洗啊！咁都得啊！喺度。誒有，健姐有份咪係啦。係 ，thank you 啊。健姐有份。呢度啊，一休嚟。食湯嘢。食湯嘢。食晒㗎。食晒㗎。兩休。3碗啊！俾佢一休過兩休㗎喎。好啦，繼續啦。禮成啦，繼續啦，你收咗佢㗎。加杯食埋啊！有8粒啊！佢又咪着褲咯？你見唔到紅色褲咩？咁啊就係㗎啦。唔係點啊？我叫啲人特登捉去買一個。咁你唔捉佢去買？我點知佢唔知嘅啫？佢點會識呢啲嘢啫？問你做乜唔着紅色啊？我影緊家姐個樣。叫埋一百啲嚟食湯圓啦喂！係啊！佢話叫佢㗎。喂，你快食完啦！我整緊 video 㗎 ，OK？梗係你食晒啦。有冇食晒湯圓啊？喺油條嚟8粒喎！有冇食8粒咁多啊？